大家好，多謝大家一路支持我哋萬象九章嘅數學真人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解難嘅方法，叫做作圖法。而題目咧係取自《孫子算經》嘅下卷嘅。《孫子算經》咧就係一部古代著名嘅數學著作啦。佢就其實就為咗我哋嘅數學咧就貢獻咗好多嘅，我哋好多題目咧都係喺孫子算經嗰度見到啦，亦都可以就住孫子算經嘅一啲嘅提出嘅問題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對古代嘅數學有一啲多啲嘅了解。好啦，或者我哋都睇一睇條題目先。題目係咁嘅：今有木，不知長短。引繩度之，如繩4尺5寸，屈繩量之，不足1尺。問木長幾何？題目咧其實就係咁嘅，佢話有一條木方啦，我哋唔知幾長啊，唔知幾長嘅時候，我哋就用條繩去度下佢有幾長啦。發現咧條繩咧擺落個木方嗰度咧，就會發現係比嗰度木方長咗4尺5寸，引繩度之，如繩4尺5寸，就係咁嘅意思，即係話條繩咧就比個木方長4尺5寸。屈繩量之，不足1尺。咁我哋嘗試將嗰個繩咧就對接啦，即係減半啦，就去再度下呢個木方嘅長度。點知咧又唔夠長喎，唔夠木方長喎，爭幾多啊？爭1尺，就係呢個屈繩量之，不足1尺啦。好啦，咁究竟條題目問咩啊？就問木長幾何，即係話個木方究竟幾長啦？好啦，今次咧我哋就會用呢個作圖法去解答呢個問題嘅。作圖法咧就唔係要我哋好似美術堂咁樣畫啲好靚嘅畫作，而係咧方便我哋了解條題目。好啦，題目咧就話今有木，不知長短，咁我咧就畫一條木方咯喎。好啦，咁啊有條木方喺度啦。引繩度之，如繩4尺5寸，即係話如果我將條繩咧同嗰個木方去比較嘅話咧，我就會發現咧就有4尺5寸長。嗱，我要再提出一點咧，就係我哋依家所講嘅圖咧，所畫嘅圖咧，係唔一定按比例，亦都基本上唔按比例嘅。咩意思啊？嗱，你見到呢一橛多咗出嚟咧，係4尺5寸，咁個木方咪好似好長咯？嗱，其實未必嘅，有機會咧只係咁嘅長度，有機會咧係再長啲。我因為唔知佢幾長，只能夠從我理解中畫翻個情況出嚟啫。記住係唔跟比例嘅。不過我亦都知道呢條繩咧，確確實實係比木方長4尺5寸。屈繩量之，不足1尺，即係話如果我將條繩對半咁樣啦，屈曲咧，然之後咧就發現唔夠嗰個木方嘅長。爭幾多啊？爭1尺。嗱，我又要再提一提啦。嗱，你要見到咧，如果我哋要度長度嘅話咧，冇理由將條繩屈完之後咧有個咁嘅大圈出咗嚟㗎。咁但係咧，我只係將嗰個情況畫出嚟，即係對半。好啦，咁究竟嗰條木幾長咧？嗱，其實到呢一度咧，我哋可以了解，慢慢去理解下我哋幅圖有啲乜嘢係俾到我哋，或者有啲題目俾唔到我哋嘅嘢，或者我哋冇諗到嘢咧，喺幅圖嗰度睇到。如果你細心啲睇咧，我哋會知道咧個木方係比一條繩短4尺5寸，而個木方亦都比半條繩長1尺。
如果我用另外一個語言去講咧，我哋可以理解為半條繩加1尺，再加多4尺5寸，就會係一條繩嘅長度啦。如果嚟到呢一度，大家留唔留意到啲嘢咧？大家應該會留意到咧，原來半條繩咧嘅長度就係1尺加4尺5寸，即係5尺5寸啦。如果係咁嘅話，我哋咪應該知道條繩嘅長度啦，因為佢係5尺5寸嘅2倍。當然啦，題目冇問我哋嗰個繩幾長啦，我哋只係要知嗰個木方嘅長度，而木方嘅長度亦都唔難啦，因為我哋知道木方嘅長度就由半截繩嘅長度再加多1尺，即係5尺5寸，再加多1尺，亦即係話長6尺5寸啦。利用作圖嘅解難嘅好處咧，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將一啲我哋好難去諗到嘅東西咧，用一個實物嘅形式展示出嚟。我哋唔需要攞真實一條木方出嚟，而係用張紙、用支筆就可以畫到出嚟啦。嗱，不過要留意嘅，再一次要提出嘅就係，我哋畫嘅圖咧係唔一定需要按比例，但係我哋一定要知道佢哋究竟有幾準確，邊啲位置準確，邊啲位置唔準確。我哋嘅腦入邊要清晰知道嗰個圖裡面嘅每一個細節。希望大家咧都明白作圖法嘅用途。好啦，亦都再一次多謝大家咧去支持我哋萬象9章嘅數學真人。呢集咧嚟到呢一個結束，拜拜。